好，復活節假尾聲，我哋去到最後一條片啦。咁呢一個部分咧，係我哋書入邊咧，Chapter 4最尾一個部分咧，係 Chapter 4 4.3嘅部分嚟㗎。咁咧就真係講俾你聽屋企用嘅 AC 係點樣操作啦，寫唔到嘢嘅。4.3好嗱，呢一個 session 咧，咁我真係大膽啲同你講啦，咁就可以輕鬆啲嚟睇嘅，可能即係記住後邊嗰啲做題目嘅技巧就算啦，因為都唔係必定考嘅一個 topic 嚟嘅。市儈啲講，可能佢就算考都係兩三年會考一 part MC 咁樣嘅要求，都唔係話好高嘅嘢，考嚟考去佢都唔會考得好深。好，咁先同同學介紹下先啦。咁我哋屋企家居用電咧，我哋成日講咧係用一個50 Hertz 嘅 mains supply。我哋成日都係講咧，我哋香港用嘅 domestic electricity 係 mains，佢係一個220V 50 Hertz 嘅 AC 嚟㗎。佢係一個交流電 alternating current 嚟㗎。咁呢個 alternating current點樣做出嚟咧？我哋就留低後邊嘅部分，我哋會講。咁但係呢一個 AC 我哋點樣處理咧？我哋呢一度咧下邊有個簡單嘅圖同你講一啲好 basic 嘅嘢啦。假如咧我哋而家將一個好簡單嘅電路呢一度咧呢一個咁樣一個蛇仔嘅 symbol 咧，我哋有時會咁畫嘅。喺呢一度中間一條蛇仔有兩個電極咁樣咧，就代表佢係一個 alternating current 嘅 power supply。好啦，當呢個 AC supply 我哋 in series with 一個 ammeter 同埋一個電阻，個電阻又用一個 voltmeter 嚟睇住佢個變化嘅話咧，我哋會見到咩嘢咧？好，假如我哋而家播落一個好低頻嘅 AC power supply，for example。我當佢而家係1個 Hertz 嘅，好低頻嘅一個AC power source。咁我哋會見到啲咩嘢咧？首先咧，我哋就會見到個電流啦。個電流隨住個時間嘅變化，我哋知道，咦，佢係一個 AC supply 喎。假如佢嘅 frequency 係1個 Hertz 嘅話咧，咁咪即係講緊佢嘅 period 係1個 second 咯，所以每一個 second 咧，佢會重複自己一次。而因為而家呢個 voltmeter 咧係 measure 緊呢一個 resistor 嘅 potential difference 啊嘛，我哋喺 voltmeter 嗰度都會見到一個類似咁樣嘅情況，就係 voltmeter 度到嘅 voltage 隨住時間嘅關係咧，就會係每1秒鐘一個 period 嘅時間咧，唔好意思啊，佢跳咗畫面。每1秒鐘一個 period 嘅時間咧，就重複一次啦。我哋話咧，以一個 resistor 嘅情況嚟講咧，流經一個 resistor 嘅電流同埋嗰個 resistor 嘅 potential difference 咧係 in phase 㗎。咁同學就會覺得，廢話啦，梗係 in phase 啦。事實上唔係㗎。假如呢一個電路入邊呢一個唔係 resistor，而係我駁一對 parallel plates，又或者駁一個線圈落去咧，會出現其他嘅情況㗎。不過嗰一啲咧而家就 out 啦，咁我哋就唔再討論嗰樣嘢。好，假如呢個 ammeter 同 voltmeter in phase 嘅話，即係講咩嘢咧？即係我哋見到咧 ammeter 同 voltmeter 之針咧係一齊發左，一齊發右，一齊左，一齊右，咁樣揈嚟揈去，咁就叫做 in phase 啦。咁呢一個冇咩特別啦，我哋想睇下佢 power 嘅情況。好多時咧，我哋對於我哋 AC 一啲叫做 sinusoidal signal，即係隨住 sin 或者 cos 變化嘅 signal 嚟講咧，我哋話啦，呢個 AC 嘅 current 咧，隨住時間嘅變化咧，我哋可以寫做呢一個咁樣嘅形式。我哋話個 current I 咧係等於 I naught sin omega t。好，呢一度咧有兩個部分我哋要留意。第一 ，I 係隨住一個sin 嘅 signal 變化。咩係 I naught 咧 ？I naught 係指呢一個 current 嘅 peak voltage。以上邊幅圖嚟講，邊一個資料係個 I naught 啊？
就係講緊呢一個 signal 個 peak 嘅 current。呢個 current 嘅最大值就係 I0 啦。OK， 當然啦，咁假如一個正常嘅 AC 普通冇咩特別嘅，咁佢正負嗰個 peak value 應該係一樣嘅。咁另一個 quantity 我哋話佢係隨住一個 sin 嘅變化，我哋會有一個 sin omega t 咁樣嘅情況。好 omega 呢一樣嘢咧，我哋叫做呢個信號嘅 angular frequency。簡單嚟講啦，都係同呢個信號嘅 period 有關係嘅。其實呢個 omega 係咩嚟嘅咧？喺好耐之前，我哋學 circular motion 咧，我哋都講過 angular frequency 呢個諗法嘅。omega 咧，其實不嬲，我哋都係講緊2派 over period 噶嘛。OK， 而1 over period 呢一樣嘢咧，我哋又可以叫做 frequency 喎。所以喺呢條式入邊咧 ，omega 我哋其實就係2派 f。呢個2派 f 咧，即係話我根據佢 period 嘅數值，我就可以揾到呢一個 signal 嘅 frequency 出嚟啦。咁我哋後邊會再講啦。OK， 假如一個咁樣嘅 signal，一個 period 嘅時間，佢會由0開始去到一個正 maximum， 變翻做0，經歷一個負 maximum 再變做0嘅話咧，我哋假如想揾佢個 power 隨住時間個變化，我哋應該點揾？根據 power 等於 I square R。頭先個 I 我哋話係以 I0 sin omega t 嘅形式嚟表示，咁個 power 咪就係括好呢個嘅 square 乘翻個 R 咯。好啦，我將呢一條式執一執位，我將 I0 2次 R 抽出嚟，咁結果呢條式咧，我哋就會變咗一個 I0 2次 R sin 2次 omega t 當中呢一個前邊 I0 square 乘 R 係咩嚟㗎？I0 square 乘以 R 咧，即係呢一個 power 隨住時間變化嗰個 peak value。所以我哋話一個 AC 造成嘅 peak power 係等於 I0 2次 R 一個咁樣嘅情況，佢叫做一個 AC 嘅 peak power。畫落幅圖度嘅話咧，我哋就有下邊呢一個情況出現啦。因為 power 咧係隨住 sin 2次 t 嘅變化出嚟，咁 sin 2次 t 嘅圖咧喺一個 period 入邊，其實佢係經歷咗2次正 maximum， 跟住先至去到0嘅。嗱，同學，我哋試下睇一睇咯。假如咩叫做點解會有2個正 maximum 嘅？嗱，我叫呢一個第一次 maximum 係 A 點。A 點係嚟自咩嘢啊？就係嚟自頭先 current 嘅 graph 喺 t 等於0就係呢一度啦。跟住喺1/4 period 嘅時候，個 current 係咪第一次 maximum 啊 ？maximum current 咪造成一次 maximum power 咯。呢度喺4/4 period 度出現嘅。喺半個 period 嘅時候，個 power 係0。點解半個 period 嘅時候 power 係0啊？因為喺半個 period 嗰一瞬間，個 current 係0啊嘛。然之後個 current 去到4/3個 period 嘅時候係負 maximum 喎，但係因為 power 咧係用 I 2次 R 嚟做㗎，你個 I 係正定負都好啦，個 power 都係最大嘅，即係等於你俾雷劈，究竟個電流由你頭殼頂流落去腳板，定係由腳板底流上你頭殼頂，其實唔重要㗎。總之都會有個 power 喺度，所以喺4/3個 period 嘅時候又有一次 maximum power。呢個 maximum power 係嚟自呢個負 current 嘅負 maximum 嘅 current， 直至一個 period 完成咗啦，個 current 係0，所以個 power 係0，所以個 power 隨住時間嘅變化係呢一幅咁樣嘅圖。
一個 square 咗嘅圖。OK， 好，咁同學就睇呢一個圖會見到咩嘢咧？你就會諗起，咦，我哋喺 wave 嗰度好似見過類似嘅圖嘅喎。嗱，假如我將一個完整 period 呢度，半個 period 呢度咧，間幾條線出嚟，1/4、1/4 period， 界幾條虛線出嚟，我哋會見到啲咩嘢咧？嗱，我哋見到咧成個 power 個變化係一個咁樣嘅曲線嘅變化，但係咧，我哋知道呢個 area of power time graph 咧，其實係講緊關於 energy 嘅資料嚟㗎嘛，因為 power 乘以時間就係 energy 嚟㗎嘛，而呢一個咁樣變化嘅 power 咧，其實佢原來係等於一個唔變嘅 constant power， 相同意思嘅喎。點解咁樣咧？因為一個 sin 二次嘅圖咧，我哋由中間界條橫線出嚟，我哋發現呢一個部分嘅 area 咧係可以掟咗落嚟凸凸冚嘅，呢一個部分嘅 area 又掟咗落嚟凸凸冚嘅。好啦，同學心水清可能會記得呢一幅圖，所以咧我哋會發現呢一個隨住一個曲線嘅 power 變化，實際上原來佢嘅效果同埋一個 constant power 變翻做實線先，同埋一個唔變嘅 constant power 個效果係一樣㗎。而呢個唔變嘅 constant power 係幾多啊？原來呢個唔變嘅 constant power 係1/2個 p0。好，呢度想講俾你知道咩嘢咧？原來呢一個 peak power 係等於 P 嘅 AC， 原來佢係有 same effect as 一個咩嘢咧？佢 same effect as 一個 power 等於佢一半 peak value 嘅 DC 嘅。呢條橫線就好似講緊一個 DC 嘅情況。OK， 我哋會講緊原來一個 peak 或一個 AC 嘅 power 原來係等於一個一半 peak value 嘅 DC source 係相同效果嘅。所以我哋以前咧講嘅 weight value 咧，其實我哋講呢個 weight value 咧，220V 50W 呢個燈泡，其實我哋講緊呢個 weight value 係講緊個 average value 嚟㗎。呢一度50W 係講緊1秒有50個 Joule 嘅能量轉換。咁究竟呢個 power 50係講緊個 AC 嘅 peak power？原來唔係，呢個我哋平時一個 weight value 嘅 power， 原來係講緊呢個 AC 嘅 average power 嚟嘅。OK， 咁所以我哋就話啦，原來一個 AC 嘅 average power 咧，就係喺佢個 peak power value 嘅一半。即係咩意思啊？原來呢一個燈泡，假如佢嘅 weight value 係50W， 其實係講緊咩嘢咧？其實係講緊佢每 every 0至到應該咁講 every 0.01秒，佢個 power 就 varies from 0 to 100個 watt。點解 every 0.01秒啊？因為咧，我哋一個 AC 平時50Hz，佢個 period 係0.02秒。咁而家呢一個部分半個 period 0.01秒，佢就經歷咗一次0去到 peak power 噶嘛。所以每0.01秒，佢嘅 power 咧就會由0去到一次 peak power，又跌翻做0，一個咁樣嘅情況。半個 cycle 嘅意思，半個 period 嘅意思。OK， 好啦，咁同學你會諗到啦，問題嚟啦，原來一個 weight value 入邊嘅 power 係講緊個 mean power，
咁呢個 voltage 220V 係 peak voltage定 mean voltage 咧？原來呢一個係講緊關於 mean 嘅嘢㗎。但係你又會諗到喎，一個 voltage 假如我哋真係講個 mean 嘅話咧，係冇意思㗎。因為一個 voltage 隨住時間嘅變化，喂，假如呢個係 voltage 隨時間嘅變化嘅話，喺一個 period 入邊，佢個 average 嘅 voltage 一定係零嚟㗎嘛，因為佢正負抵消啊嘛，啱好。咁所以咧，我哋喺呢一度嚟計講電嘅 FH voltage、FH current， 我哋有個 FH 嘅概念，又唔準用 FH 呢個字，結果又出現呢一個名啦。我哋會用電入邊描述一個 AC 個 FH 咧，我哋會用 Wood-Mean Square Value 嚟描述一個 current 同埋 voltage 嘅 FH 嘅效果，但係唔準用 FH 呢個字，因為 FH 係零。我哋上次見過 Wood-Mean Square Value 喺邊度見過啊？喺 gas particles 嗰度 kinetic theory 我哋見過，嗰個係用一個統計嘅角度嚟推個 Wood-Mean Square Value 出嚟。今次呢一度咧，我哋用一個數學嘅角度嚟睇。嗱，我哋頭先講緊一個情況啊嘛，我哋話平時我哋 DC 我哋嘅 power 好容易計，因為 DC 平時計出嚟嗰個一定係一個 FH power 嚟㗎，因為個 current I 本身係一個 constant 嚟㗎嘛，所以啲嘢本身就係 constant， 咁個 constant power 咪即係個 FH power 咯。我哋而家想做一樣嘢，我想將 AC 嘅 FH power 用一個 DC 嘅形式表示，即係咩意思咧？我哋而家有個 AC 嘅 power， 究竟用幾大嘅 DC 做到相同 AC FH power 嘅效果？好，喺 DC 嘅世界，我哋描述 power 就有個 FH power， 咪 I 二次 R 咯。好，喺 AC 嘅世界，嗱留意啊，我哋 AC 嘅世界，我哋描述個 peak 嘅 power， 咪就係 peak 嘅電流二次乘 R 咯，即係將上邊呢幅圖個 peak 揾出嚟啫嘛。呢個 peak 嘅 power 上面咪寫咗咯，咪 peak current 嘅二次乘 R 咯。所以喺呢一度嚟計，但係我哋又記得一樣嘢喎，我哋又記得喺 AC 嗰度，我哋都可以計到個 FH power 出嚟嘅喎。個 FH power 就係1/2個 P lot 啊嘛。我哋而家下邊就做呢一樣嘢啦。我等好左邊 FH 咗嘅話，就好似係一個 DC 世界嘅 FH power。我哋右邊講得 peak value 嘅，就係一個 AC 世界嘅 power。嗱，咁 AC 個 peak power， 我哋就用 peak current 嘅 square R 嚟做。DC 我哋嘅 power 就係用 DC 嘅 constant current 嚟做。咁而家我哋就個問題嚟啦。咁其實幾大嘅 DC current 可以做到相同 AC current 嘅效果啊？我哋將呢度 compare coefficient 嘅話咧，我哋就會睇到原來幾大嘅 DC current 係會做到 AC peak current 嘅相同效果。我哋就計到呢一個資料出嚟。原來一個 DC current 只要係等於個 AC current peak value 除以 √2， 咁就係一個相同嘅效果啦。呢一個咁樣嘅電流 I， 我哋用一個咁樣嘅電流 I 做到一個相同 AC 效果。呢一個咁樣嘅電流 I， 即係一個 Wood-Mean Square Current。好，呢一度嘅意思，即係講緊我究竟一個 AC 嘅 peak current
係某一個 failure 嘅話，我用幾大嘅 DC current 會做到相同嘅效果。For example， 我舉個例子，同學，假如而家我有一個 AC， 佢嘅 peak current 係2個 A， 咁而家 peak current 係2個 A， 即係講緊佢最大最細一路做緊嘅電流變化，就係正 2A 同負 2A 中間不斷變嚟變去啊嘛，係咪？呢度係一個 period， 咁呢一個 peak value 係 2A 啊嘛，咁但係我用幾大嘅 DC 電流可以做到呢一個 peak current 相同效果呢？因為而家呢個 peak current 呢，佢又唔係永遠都係 2A 喎，佢間唔中大間唔中細。我而家呢，用呢條式嚟諗咯，我哋可以揾個 Woodmean square current 出嚟。Woodmean square current 就係將個 peak current 除 root 2。原來 AC 一個 2A 嘅電流呢，我哋喺 DC 嗰度用幾大電流可以做到相同效果啊？就係2除以 root 2，亦即是係一個 root 2A 嘅 DC current 就做到呢一個 AC peak current 2A 嘅效果啦。所以下邊文字就係講呢一樣嘢啦。一個 AC 嘅 Woodmean square value of current 係咩嘢啊？就係講緊幾大嘅 DC current 會做到相同 power 嘅效果咁樣。好，所以咧我就刪咗個手機嘅嘟嘟聲先，唔好意思啊。所以喺呢度嚟計咧，我哋用類似嘅方法，因為 V 等於 IR，V 同 I 成正比啊嘛。一個 AC 我同樣可以根據佢嘅 peak current 揾到佢嘅 Woodmean square current， 我亦都可以用佢嘅 peak voltage 揾到個 Woodmean square voltage。所以同學仔喺前邊呢，喺教 domestic electricity 嘅時候，我哋翻筆記前邊，好前，我哋去到第9頁呢一度。我哋咪教緊220V 嘅 AC 嘅，我同你講，當住呢個 value 係220V 先啦，其實唔啱㗎。而第9頁呢兩個 value 係錯㗎。點解呢？我哋去翻下邊呢一度睇翻咯。因為呢，我哋平時一個 weight value 啊，我哋話220V 50個 watt。我哋話個 weight value 呢一啲都係講緊一啲 average 嘅嘢嚟㗎嘛。呢個50 watt 係講緊電器嘅 average power， 唔係 peak power， 唔係 peak power。咁所以呢一個 voltage 啊，220V 咧，佢都唔係講緊一個peak voltage 嚟㗎，佢唔係講緊一個 peak voltage 嚟㗎，佢係咩嚟㗎？原來呢一個 voltage 係講緊個 Woodmean square voltage 嚟㗎。所以第9頁咧，我哋嗰幅圖應該係咁樣㗎。我哋一個 voltage 隨住時間嘅變化，一個 potential， 用 potential time graph 會好啲。我哋話一個 potential 隨住時間嘅變化，冇錯啊，佢係一個 sinusoidal 嘅息路喺個 PVT 嗰度變啊。但係其實個 peak value 咧唔係220V 嚟㗎。呢個 peak value 係幾多啊？呢個 peak value， 呢個 peak voltage， 我哋係要用個 Woodmean square 乘翻個 root 2喺度做一次咯。假如 Woodmean square value 係等於 peak value 除 root 2， 咁所以我哋原來平時講緊220V 係一個 Woodmean square value 嚟㗎。
所以呢個 peak voltage 其實係220乘 root 2，220乘 root 係幾多啊？其實係近311個 V 㗎。原來我哋平時嘅 AC 咧唔係正負220 V 嘅變化，係正負331個 V 嘅變化嚟㗎。原來第9版呢一個圖個正負值應該係311嚟㗎。OK， 咁前面點解唔同你攞個311啊？唔好搞到咁複雜啦，我哋而家先 clarify 翻去。OK， 咩叫做220 V？ 即係講緊原來311正負值嘅 peak voltage 先至會做到一個 average 220 V 嘅效果。同學唔好意思啊。好，同學嚟到呢一個位咧，可能覺得有少少虛虛地嘅。咁我哋咧試下喺題目嗰度解決咗佢，睇下可唔可以處理到啲題目咯。我哋最後4條題目，我哋就完咗呢份筆記㗎啦。好，下邊同你講，而家有一個咁樣嘅 AC 嘅息路，佢 full 個 circuit 有個電阻咧係20 ohm 咁大。問你呢一個電路嘅 average power 係幾多？揾個 mean power 出嚟喎。望住呢幅圖，我哋睇到咩嘢咧？我哋呢一個數字係講緊個 peak current 係20乘10嘅負3次方咁多個 A。好，做呢條題目，我哋有2個方法做。第一個方法，我就揾 average 嘅嘢。好，揾 average 嘅 power 咧，就要用 average 嘅 current 嚟揾。但係 average 嘅 current 又唔講得，我哋要講 Wood mean square current。好，我哋揾個電流嘅 Wood mean square value 係用 I0 除 Wood 2揾出嚟嘅。呢個電流嘅 Wood mean square value 叫 0.02A 除 Wood 2。我哋揾 average power 等於 I 2次 R， 揾 average power 咧就用 average 嘅 I 2次乘 R， 即係 Wood mean square I 2次乘 R。咁結果我哋將呢一嚿嘢代翻落去 0.02 over Wood 2嘅 whole square， 你乘翻個20，你就會揾到呢一個 power 係 0.004咁多個 watt 啦。呢個係第一個方法。好，我可唔可以用另一個方法啊？得，我哋有第二個方法嘅。第二個方法點啊？我哋揾 power， 你望住呢度咯。P 等於 I 2次 R， 你揾 average 嘅 power 就要揾 average 嘅 I。我哋可以揾 peak power 嘅呢條式，你咪用 peak current 嘅2次乘 R 咯。所以你用呢條式，你揾到個 peak power 出嚟嘅喎。你用 0.02A 嘅2次乘20，你揾到個 peak power 係 0.008個 watt 㗎。喂，點解唔同嘅？咁梗係唔同啦，因為你個 peak power 唔係 average power 啊嘛。我哋望翻呢幅圖，你而家揾咗個 peak power 出嚟，但係 average 只係 peak power 嘅一半喎，所以你用 peak嘅 current 嚟做得唔得？得，你用 peak 嘅 current 揾咗個 peak 嘅 power， 不過你要記住，你最終要揾 average power， 就要將個 peak power 除2，所以你一樣會計到係 0.004咁多個 watt。approach 唔同，但係答案一定係一樣嘅。OK， 因為同一個題目嚟㗎嘛。好，咁考試咧就可能計數上面就係要呢一個技巧啦。咁下邊嗰題咧就俾咗個 voltage 你，要你都係一樣20 ohm
嘅電路要你揾翻呢個 circuit 嘅 average power 出嚟，咁你可以試下停片試一試咯喎。今次我哋咧用 power 等於 V 2次 over R 嚟做。好，方法一，我可以揾咗個 root mean square power 先嘅，就係 peak 嘅 voltage 除 root 2。我哋由個 peak 嘅 current 或者 voltage 揾翻個 root mean square 咧，都係除 root 2嘅，所以我哋要 1.2 除 root 2。咁所以個 average power 就用 average 嘅 V 2次除 R， 咁亦即是 1.2 over root 2嘅 whole square 除20，你就會揾到呢個 average power 出嚟係0.036咁多個 watt 啦。好，我假如用 peak voltage 1.2嚟做得唔得？都得，你可以揾到個 peak power 出嚟嘅。我哋另一個方法二啊，而家係 peak 嘅 power 就用 peak voltage 嘅2次除 R， 1.2嘅2次除20，你會揾到0.072 watt 㗎。不過呢個未係答案，因為我哋要揾個 average power， 就要揾 peak power 嘅一半，0.072嘅一半就係0.036咁多個 watt 啦。OK， 咁所以我哋就完成咗呢一個部分啦。好，嗱，73題咧有少少歐斯踩界邊緣嘅，不過我就都想同同學試下。咁呢一條題目你可以做個 remarks， 明就明，唔明白就好。題目同你講啊，而家有一個 alternating voltage， 佢個 V 隨住時間 t 嘅變化咧，係根據呢條公式，佢嘅 V 係等於4 root 2 cosine 40個派 t。跟住問你以下邊啲係啱嘅？好啦，喂，佢個 voltage 係4 root 2 cosine 40派 t， 其實 cosine 同埋 sin 只不過都係爭半個 period 嘅嘢啫，我哋唔揾一個 period 嘅嘢啫，我哋唔重要嘅。我哋而家 compare with 我哋理解呢一條式其實係咩嚟㗎？其實呢個 voltage 咧，咪即係講緊一個 V0 cosine omega t 嘅諗法嚟啫嘛。所以其實原來呢條式前邊嗰個4 root 2係咩嚟㗎？原來呢個4 root 2係講緊呢一個 AC 嘅 peak voltage 啊。佢後邊40派係講緊咩嚟㗎？原來對應緊一個 AC 嘅 angular frequency omega。所以第一點，根據綠色嘅部分，喂，呢個 AC 嘅 frequency 係咪40個 hertz？ 嗱，留意下同學 ，omega 叫做 angular 嘅 frequency，F 咧就係 frequency， 即係 angular frequency 同 frequency 係唔同㗎 ，OK？即係你一個立邦 James 同埋一個胡景立邦 James 係兩個人嚟㗎，你爭個 angular 喺前邊就唔係同一樣嘢嚟㗎啦。我哋而家人哋問你個 frequency 係真係問你個 F， 咁所以而家我哋有咩嘢咧？我哋對位有 omega 係等於40個派，而 omega就係2派乘以 frequency， 前面講咗㗎。omega 係2派 f，2派 f 等於40派。你約完之後，你就揾到原來呢個 AC 嘅 frequency 係20個 hertz， 而唔係40個 hertz。第一點唔啱。第二點，個 root mean square voltage 係咪4V？咁我哋而家有 peak voltage 喎，peak voltage 就係4 root 2， 咁 root mean square voltage 點計㗎？就係將個 peak 除 root 2啊嘛，咁4 root 2除 root 2
真係等於4V 喎，所以第二點係啱嘅。OK， 咁呢一度就想你識得將呢一樣嘢嚟睇，其實佢呢一嚿嘢係 sin 定 cos 其實冇所謂嘅，因為 sin 同 cos 個變化只不過係爭1/4個 period， 咁而1/4個 period 係一個 keep 住放電嘅過程嚟講係冇人 care 佢嘅。OK， 好，第三點，假如呢個 voltage 咧掟落去20 ohm 度。佢問你個 FH power 係咪1.6個 watt？FH power 點樣做 ？FH power 就要用 FH voltage 嘅2次嚟做，咁所以我哋用 Wood mean square voltage 除 R。咁而家 Wood mean square voltage 係幾多啊？係4啊嘛，上面做咗。Wood mean square voltage 4嘅2次除 R， 佢呢個 R 係20，所以我哋得到係0.8個 watt 啫。所以第三點唔啱。其實第三點計緊嗰 1.6 係咩嚟嘅咧？係個 peak power 嚟㗎。你用 peak voltage 嘅2次除 R 咧，你會計到 1.6個 watt 㗎。但係要變 mean， 我哋要除2㗎嘛。最終一點，佢同你講個 current 變翻唔係虛線先。佢問你啊 ，current 同埋個 voltage 嘅 phase difference 係 zero。呢一句説話意思就係問你 current 同 voltage 係 in phase 正唔正確？呢一句説話其實就係講緊 I in phase with voltage V， 咁而呢一樣嘢係正確嘅，咁所以呢一題我哋4個 choice 就係叉剔啦。下邊 Ryan 仔再一次提大家嗱，記住，我哋最主要嘅情況嚟講啦，嗱，我呢度我好小心嘅，我哋咧。Wood mean square current 等於 peak value 除 Wood 2呢兩條式咧，其實唔係一定啱嘅，有啲時候會唔啱㗎。佢呢兩條式淨係適用於 sinusoidal signal嘅啫，即係一啲好絲滑嗰啲 sin cos 變化呢啲先啱嘅啫。咁舉個例子，有咩嘢情況唔啱啊？例如一啲 square signal 啊。triangular signal 啊，呢啲就應該唔啱，但係而家你哋嚟講咧，嗰啲情況應該係歐式嘅。咁唯一一個題目有機會要小心啲咧，其實就係呢一類咁樣嘅題目。下邊同你講啊，我而家俾咗個 half wave 嘅 AC 你哋。而家有個 half wave 嘅 AC 流過一個 resistor，隨時間係一個咁樣嘅變化。佢都係問你一樣嘢啊，問你用幾大嘅 DC 可以做到呢一個 rectified， 我哋減咗一半嘅 AC 相同嘅 heating effect。佢問你呢一樣嘢，好，望住呢一個 signal， 其實咩叫做 rectify 咗嘅 half wave AC 咧？簡單嚟講啦，佢原本係完整一個 AC 嚟嘅。如果我哋就話得，佢原本係一個完整嘅 AC 嚟嘅，不過我用一啲電子零件咧，令到呢兩嚿嘢消失咗，所以呢一個 signal 咧，其實佢嘅 period 都仲係0.02秒嘅，佢都係50 Hertz 嘅信號嚟嘅。好啦，咁而家我用幾大嘅 DC 可以做到呢一個咁樣崩咗一半 AC signal 嘅相同效果先。嗱，不如咁啊，我首先諗翻，假如佢係一個full完整嘅 AC， 應該係點啊？即係原本有埋呢兩忽嘅時候咧，會係點啊？假如佢係一個完整嘅 AC 嘅話咧，佢嘅 mean power 應該係 peak power 嘅一半。亦即是係1/2 I0 2次
R 係咪？根據呢幅圖，即係1/2，2嘅2次乘 R 啦。但係而家佢實際上佢係一個 half wave 咗嘅 AC 喎，佢得返一半啫喎，佢 half wave 咗啫喎。咁所以而家佢嘅 power 會係點啊？而家呢個 half wave 嘅 power 咪就係上邊呢個 FH power 嘅再一半咯，係咪先？好直接就係將呢一個再剁一半。咁我哋計到呢個 half wave 嘅 power 咧，你1/2乘1/2再乘返2嘅2次咧，即係等於一個1乘 R 咁解啫。OK， 咁我哋而家將呢個 FH power 要 compare with 一個 DC 息爐嘅話，咁即係點啊？我哋一個 DC 息爐嘅 FH power 就係 I 2次乘 R， 咁而家呢一嚿嘢計出嚟，其實就係講緊佢係1乘 R， 咁換言之，即係 I 嘅2次係1，我哋用1個 A 嘅一個 DC current 就可以做到呢一個 peak value 係2A 嘅 half wave AC 相同效果。佢想講呢一樣嘢。好，復活節之旅就到呢度啦。咁最後嘅部分咧 ，chapter 4.3咧，其實係 refer to 書嘅176頁嚟嘅。咁呢度咧，同學都值得睇一睇啦。咁就睇下啲 example 做咗 exercise 4.3嘅數，做一啲 solidification 去啦，鞏固翻自己學嘅嘢，咁就 OK 啦。咁就大家辛苦晒啦。咁就呢一個部分咧，翻到學校之後咧，我哋會有啲好簡單嘅 short quiz 啊，要做下 assignment 啊、quiz 等等嘅嘢。咁我哋開學嘅重新翻到學校咧，我哋就會開4.3嘅筆記㗎啦，好冇？咁就放完假翻嚟見啦，大家復活節辛苦加快樂，希望大家充實，拜拜。